我哋等啲朋友入嚟先啊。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土特產嘅第二次直播啦。唔知上次我哋介紹嘅零食咧，大家啱唔啱食咧？今次咧我哋會介紹兩款我哋都係比較受歡迎嘅兩款係關於紅棗嘅零食，就係呢兩款啦。呢個咧就係紅棗夾呢個合桃啦，同埋呢個紅棗夾呢個腰果嘅兩款都係我哋比較受歡迎嘅紅棗類嘅一個中式嘅小食啦。係 Tina，Hello。好中意食紅棗啊！係啊，紅棗呢個咧真係好好食㗎，而且咧我哋咧做咗獨立包裝，係可以就咁放喺度啦，擺喺 office 度又得，平時屋企食咧又 OK 咁樣獨立包裝咧，開一粒又唔會整污糟手指啦，食落去好方便嘅。咁介紹咗第一款先啦，呢款咧就係夾合桃嘅，裏邊咧就係咁樣一個紅棗夾住一個合桃啦，係啊，好方便㗎佢。呢兩個嘅材料咧，都係一啲比較健康嘅食品嚟啦。我哋開一粒嚟俾大家睇下。佢喺入邊係咁樣嘅，睇得清唔清楚咧？佢係紅棗啦，夾住合桃嚟嘅，入邊夾住啦，食落去係甜甜地啦，合桃味都好出嘅，唔會話搶咗大家味。係啊，好大粒㗎，睇下，同我手指差唔多大，幾大粒，每一粒都係好大粒㗎，唔會話啲細粒啲個 size 都好差唔多嘅。咁樣咧，紅棗咧本身嗰個味道咧好甜嘅，咬開俾大家睇咧，佢肉都好紅喎，而且咧呢隻紅棗已經去咗核啦，就咁成粒就咁食就得噶啦，甜甜地啦，連皮可以就咁食嘅，好味。佢個紅棗咁本身紅棗咧係大家都知紅棗係補血噶啦，係可以補氣補血啦，可以改善消化嘅，而且咧佢可以幫助到睡眠嘅喎，所以咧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產品嚟。有冇落糖？冇㗎，冇落糖㗎，因為佢本身就係一粒原粒嘅紅棗再加一個合桃，所以係唔會有裏邊係冇另外再有其他嘅添加劑喺入邊嘅，非常之健康啦，唔會話裏邊有其他嘅防腐劑啊，或者係糖啊，另外加嘅糖完全冇嘅。佢裏邊嘅成分咧，只係得呢個紅棗同埋合桃嘅啫。咁樣合桃咧本身，好味。咁合桃咧本身都係有好多嘅藥用價值啦，裏邊亦都係可以幫助腸胃啦，可以幫助補血啦，同埋頭髮嘅健康等等啦。所以咧，每日喺公司食一粒啊，或者係得閒時間食一粒啊，或者當零食咁食咧，都係好啱食。小朋友都好啱食，係啊，小朋友啊、老人家啊呢啲都好啱食嘅，而且佢係本身係一個健康嘅食品啦，就咁食都可以取代糖果，就咁食都得嘅。好啦，咁我哋講下另一款產品啦，另一款產品咧就係夾呢個腰果嘅。咁我哋都開嚟俾大家睇下腰果係嗰個係點樣啦。夾腰果呢個咧就有夾一個麥芽糖咁樣喺入邊嘅，所以咧呢個就係有少少糖啦，就唔似嗰個咁，又唔似另一款咁樣咧，就淨係得合桃同埋紅棗，呢個就係有腰果同埋一個
類似麥芽糖啊、牛奶糖咁樣嘅物嘅，同埋都試食俾大家睇下先。嗱，咬開佢咧，入邊咧就係咁樣一個紅棗啦。呢個咧係類似麥芽糖咁樣嘅，煙煙韌韌咁樣。之後呢度有個腰果啦，一粒咁樣就圓粒粒糖嚟嘅。呢個就會比另外嗰個甜啲，同埋有啲糖。係啦，如果係想話俾小朋友食啊，老人家食咧，想要冇咁高糖咧，就可能另一款呢個合桃呢個就會係適合啲。但係咧，如果係大人啊咁樣想食下啲甜嘢啊，煙煙韌韌口感咧，咁我哋會推介呢一款。呢一款咧就會比較可以補充糖分比較多啲啦，同埋煙煙韌韌嘅口感咧真係好好食嘅。食埋一半先。咁而家咧，我哋而家咧呢款產品咧做緊優惠，就係48蚊咧，就有450克嘅。450克有幾多咧？大概咧就同碟上面呢度嘅數量一半差唔多咁多啦。2、4、6、8，大概10粒左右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喺我哋網站啦，或者嚟到我哋嘅門市嗰度試下啦。好啦，今日直播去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拜拜。